允許悲傷最溫柔的療癒。作者序，請還悲傷一個原貌。好多人以為我好強大，其實唔係㗎。好多人以為我好幽默，其實都唔係。呢啲光亮嘅面貌，只係我生命中眾多面貌裏其中嘅2個部分而已。我有強大同埋幽默嘅一面，我中意如此光亮嘅自己，同時我亦都擁有好多黑暗嘅面貌。哀傷曾被扭曲，過去有好多嘅時光裏，我將自己收埋喺浴室，一路洗澡，一路流淚。有啲時候，我將自己跳喺泳池裏，一面游泳，一面讓眼淚流下。亦都有啲時候，我將自己收埋喺電影院嘅角落裏，藉着電影裏感人嘅對白同埋畫面，留住嗰啲我不曾被處理嘅失落。更加有啲時候，我獨自開車，自己一個哼住嗰啲總有辦法勾起我生命寂寞嘅歌曲。有時候我允許自己流眼淚，有時候我唔允許，甚至仲會用手打自己嘅後腦。我唔讓自己流眼淚。哀傷之所以咁扭曲同埋抑壓，主要原因係從小我就失去咗讓哀傷流動嘅能力。媽媽希望作為男生嘅我唔好成日喊。小時候只要我一喊啫，媽媽就會鞭打我，打我嘅後腦，直到我唔再喊為止。只要我唔再喊啦，我就唔會再被懲罰。男人大丈夫，流血不流淚啊！要做一個有用嘅人，唔好喊啦，醜死鬼啊！你再喊就好似女人型咁噶啦，男人係唔喊噶。你再喊呢，我就叫已逝多年嘅爺爺嚟揾你。以上呢啲都係阻止小時候嘅我哀傷嘅咒語，大人們留俾我嘅批判同埋恐嚇，種植喺我嘅內心。經年累月，哀傷持續擴大，一路上我成功咁被訓練擁有唔再喊嘅能力，卻亦都同時失去面對哀傷嘅能力，讓一路上嘅哀傷持續重疊累積，進而抑壓。哀傷自父母相繼去世後，揮之不去，也逃不開。哀傷極度陰魂不散，喺深夜裏，我總係冇辦法阻止哀傷不斷擴大。喺寂寞時，我不由自主咁諗起嗰啲令我哀傷嘅事，嗰啲我失去嘅重要人物，卻又總係喺晨曦來臨時，喺群眾面前，我再次用回我強大嘅幽默嘅面貌嚟應對呢啲一切。日復一日，年復一年，我嘅孤單總係自己陪，我嘅哀傷只有自己靜靜咁擦淚，而我好討厭咁脆弱嘅自己。呢一個龐大而且被抑壓嘅哀傷，我冇辦法，亦都唔知點樣處理。因此，曾經萌起2次自殺嘅念頭，以及1次有計劃性嘅自殺。學會融化哀傷，就喺呢個時候，好多病人出現咗，好多喪親者話俾我知，當佢哋嘅摯愛去世後，佢哋如何面對自身嘅哀傷。原來一個人需要讓哀傷還原，唔需要比較，唔需要批判，唔需要建議，就係讓哀傷還原而已。係死亡讓我謙卑，係哀傷讓我柔軟。從見證佢哋嘅流淚，陪着佢哋嘅流淚，到我同佢哋一同流淚嘅歷程裏，我睇見自己嘅突破同埋成長。係佢哋教導我如何將凝固嘅哀傷融化，讓流動嘅哀傷轉化為思念與愛。如今我好舒服咁同大家分享我嘅哀傷，亦都好自在咁讓自己嘅眼淚喺群眾面前流下。我從個案們嘅身上學習咗好多，得到咗好多嘅感動，得到咗佢哋嘅允許，我將一部分嘅佢哋帶到你嘅眼前。希望透過真實嘅故事，俾你嘅生命一啲善心嘅允許，讓我哋僵固嘅社會文化得以喺你內心輕微鬆動一啲。最近我有一個新嘅發現，我發現原來我只懂得流眼淚，
我嘅哀傷係冇哭聲噶。過去成人世界授予嘅教育同埋關愛，亦都讓我嘅哀傷失去咗哭聲。唔理點樣，我依然願意喺呢一段成長嘅道路上，同大家一齊繼續學習成長。各位讀者，你手中捧住嘅呢一本書，係我喺呢3年內做咗3次大幅度嘅修改，決定擱置所有有關哀傷輔導嘅道理同埋理論，就只想簡單咁用我真誠嘅文筆嚟同你講故事，無非就係希望能夠營造一個安全且不威脅嘅閱讀環境，讓你亦都能夠和自己嘅哀傷共處，且讓我哋一同還悲傷一個真實嘅原貌。祝願你亦都能夠揾到如何與哀傷共處之道。請好好咁善身，祝福書中所有嘅真實人物。祝福各位，亦都祝福自己。馮以亮。